啦，咁而家即刻開箱呢一套 DJI Little X1， 我呢套係唱飛套裝 5 More Combo 嘅，應該係有3粒電啦，跟一個 RC2 嘅大屏遙控器。呢度已經寫住啦，249克。如果喺香港呢，可以唔需要註冊嘅。好，跟住背面就係打開晒4隻機臂嘅機身樣啦。好啦，冇乜特別，即刻開啦。一打開呢，我覺得個袋呢依然係以前 Mini 系列個袋嚟㗎，係啦，冇錯。但係而家呢，多咗個膠袋包住個袋，以前就咁一個機袋就冇㗎啦。而家有個膠袋保護返添喎。好，一個大家好熟口面嘅機袋。上邊呢格拉鏈通常都係擺一啲換獎嘅工具啦、士啤獎啦，同埋 paperwork 啦，仲有2包防潮珠。咁呢個袋就係得咁多嘢嘅啫。跟住 RC2 嘅大屏遙控器，基本上而家係每一套航拍機咧必備嘅遙控器嚟㗎啦。呢個再嚟充電管家，我好想知佢個電池係咪可以用翻以前 Mini 系列嗰隻電池。我而家再攞埋個 Mini 嗰個電出嚟睇下先。就咁插落去咪知啱唔啱咯？係咪一樣啊？嗱，已經唔一樣啦。我哋2粒電掹出嚟比較下先。嗱，見到呢度啊，有個機腳咧唔一樣啦，已經。再反轉嚟睇，大致上又好似一樣，但係咧，你會見到啦，呢度呢2條坑，如果係 Mini 咧，係咪短啲啊？呢度咁呢個淺灰色咧就係 Little 嘅，係長啲嘅喎呢條坑，咁應該咧未必可以啱用啦。跟住主機一部，跟住雲台保護蓋，撳呢度拉出嚟，咁樣開埋個機臂睇睇。哇，好輕身啊！嗱，大家記唔記得之前 Mini 5 Pro 咧冇 4G 圖傳模組嘅都超過249克嘅，呢部會唔會真正係 under 249克咧？好啦，睇睇啦，248.67克啊！呢部真正係低過249克，好多國家都唔需要註冊嘅。我再嚟睇睇機身啦。前邊呢2個黑色應該係激光避障感測器。而家嘅科技呢，咁樣2粒鏡頭一上一下就已經可以做到全向避障喎。我陣間一於出去試試佢究竟係咪真係咁靚嘅。不如再拼埋個 Mini 5 Pro 嗰度比較下2部機究竟個 size 係咪差唔多。切埋嘅時候 ，Mini 5 Pro 啊個鏡頭因為係1寸 sensor 係長少少、大少少啦。同埋佢係3軸雲台嘛，咁而呢個 Little 咧就係好窄㗎個機頭，咁呢個咧我覺得係比較流線型添喎。跟住機底啦，機底當然咧 Mini 5 Pro 個機底 sensor 咧多粒燈啦，同埋2隻眼，咁 Little 咧就得個光流定位 sensor 同埋一個避障鏡頭。好啦，咁啊而家打開埋掌頁，睇下2個 size 係咪差唔多，2部機拼埋一齊 size 係差唔多㗎咋。好啦，咁我呢套唱飛套裝呢，就係有咁多嘢喺度噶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帶咗呢部 DJI Little X1 出嚟試飛咯喎，正式啟航啊！而家開機係打開啲獎就自動開機噶嘛。聽唔聽到一聲啊？係細聲咗少少嘅。好，擺喺呢度起飛，收足聲先啊！我哋睇下拍攝設定有啲咩 set 先啊。呢啲返航係最佳路線啦。跟住返航高度就100米，最大高度可以去120米，其實去到500米都得㗎呢部機。我而家 set 120先，我而家 set 90先。跟住拍攝方面可以拍 D-Log-M 咯喎，依家。咁我如果拍 D-Log-M 咧，開翻個色彩輔助顯示，咁出邊見到呢都係真正嘅色彩嚟嘅，就唔會話灰蒙蒙一片。圖傳啦，雙頻。跟住係 FCC 啦，嗰個等於1公里嗰個符號呢，就升咗上去條線上邊嘅。OK 啦，咁應該起飛啊，可以收足聲，起飛，起獎。起飛。返航點已刷新，請留意返航位置。好啦，咁而家飛出去啦。好，飛過去玉桂山嗰度睇睇啦，我。
咁呢度背光啊，所以黑咗少少啊，開翻少少呢個曝光補償先。我落去鴨脷牌嗰度拍個大師鏡頭啊，因為呢部機係有大師鏡頭嘅。好啦，飛咗10% 電喎，而家去到幾多啊？800幾米。好啦，嚟到鴨脷牌呢度啦，我飛翻個入門級最簡單新手都識拍嘅大師鏡頭俾大家睇下先。我條片要中長度啦。好啦 ，start 啦。4K 60格大師鏡頭，後邊見到係水上樂園啊，再遠啲南朗山嗰邊就係海洋公園。咁佢首先呢，做幾個運鏡啦，自動運鏡嚟嘅。嗱，嚟到呢個叫做抬頭前飛，跟住呢個係近景嘅環繞。嗱，嚟到呢度已經冇咗23% 電㗎啦。衝天，跟住呢個係扣拍旋轉啊，即係一路向下沉，一路旋轉咁解啊。嚟個漸遠添嘅，漸遠呢個應該幾好睇。見到鴨脷牌嘅頂，跟住甩尾啊，咁啊去到我鎖定嗰個位呢，然後再嚟個甩尾動作，掉頭向後繼續望。用大師鏡頭拍完嘅片，返去將部航拍機連接返 DJI Fly 就可以揀返大師鏡頭模板，好容易就可以生成一條大師級嘅航拍片。好啦，跟住試下影相係咩質素先嚟。我影下呢個防波堤啊，我影埋窩檔，然後再後製。嗱，係需要對焦㗎，依家個鏡頭。好，影一張。好啦，整個一件短片咧，不如框住佢，螺旋形上升啦，最大半徑10米，好去。3、2、1，最大半徑10米嘅螺旋上升啊！拍條片出嚟，4K 60格嘅。嗱，我而家發覺咧，點一點下低地圖嗰度咧，一樣係可以睇到。譬如我轉左，見到左邊嘅景物；轉右啦，我會見到右邊嘅景物，即係同之前 Mini 5 Pro 一樣喎。不過但係咧，佢嗰個好似變咗全景鏡頭咁啊，影到個機底個腳㗎啦，見到嘛？跟住試埋佢拍片嘅4K 100格嘅慢動作，揾啲目標先。好啦，咁準備返航咯喎！咦，我要試埋呢個係咪精準返航先？返航，睇下佢個 AR 路線啦噃，睇下係咪可以 land 返落去我呢一個坑渠蓋上邊。嗱，呢條路線呢，就真係最佳路線，係我飛出去嗰陣嗰條路線嚟嘅。
係一模一樣噶嚇。好啊，而家翻到嚟啦，睇下佢係咪好似 Mini 5咁樣識得降落翻啦喎。嗱，嚟到呢度啦。係好靚啊個位，哇！精準返航啊，算唔算係啊？我覺得算啊，合格喎，真係好 OK。好，起飛試下佢嘅避障咯，依家。起飛。短航點已刷新。我而家睇下避障行為係繞行嘅，即係佢會避開啲樹㗎嚇，係唔會剎停嘅。嗱，前邊都有一棵樹。我就咁直撞埋去，嗱，佢係會彈高咗啊，因為我前邊都有個欄杆啊嘛。嗱，褪後啦，試下褪後會點咧？褪後，嗱，佢都係彈高啊，因為下低有樹啊嘛，下低有樹咧，佢要升高少少避開佢。嗱，咁樣打橫望埋去啦。佢喺兩棵樹中間穿過去啊，佢係唔會撞嘅。想佢撞都好似好難喎。嗱，話晒呢部咧入門機咧，呢個避障其實都好收貨㗎啦。嗱，又試下側面啦，佢都冇撞啊。咁啊，而家試埋佢嘅智能跟隨嘅避障，究竟 work 唔 work 啊？再嚟咯喎，跟隨咯喎！咦，而家仲可以撥呢個轉盤啊！嗱，喺我前邊啦，好冇？佢後邊有樹啦，佢會唔會撞埋去咧？好啊，埋嚟啦！係咪唔見咗我啊？我俾棵樹遮咗啊！嗱，我出翻嚟啦！嗱，佢即刻跟翻我㗎喎。近翻啲我啊！喺我後邊啦，嗱，而家撥翻我去後邊。佢而家揾緊位，點樣可以飛？嗱，佢已經好盡力㗎，其實因為太多障礙物啦，呢度真係。佢睇下點樣可以跟翻我先。喂，佢真係咧，盡量揾翻條路嚟跟翻我㗎，好強勁啊！同埋佢咧，依然係咧。盡量飛翻喺我前邊㗎啦，佢而家喺前邊啦，好犀利。好啦，影片嚟到呢度啦，大家睇咗呢部 DJI Little X1 嘅試飛片，大家覺得表現滿唔滿意呢？咁啊，作為一部我覺得係入門級嘅機呢，有咁嘅質素呢，就真係相當之超值㗎。咁啊，產品連結啦，我已經擺咗喺說明欄入邊㗎啦，大家可以 click 入去睇下。影片嚟到呢度啦，中意條片嘅記得俾 like、分享同埋訂閱咯噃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